Hello，各位網友，歡迎嚟到呢個有咪自由講啊！咁你見到阿咪今日呢身裝束係點解呢？因為喺26年頭啊，咁我就預計今年咧嗰個南美情況啦。咁唔係馬後炮嚇，26年頭嘅時候，我預計同今年依家出現嘅情況咧就係一模一樣嘅。唔信各位可以去片睇睇。嗰個接受同佢出嚟個嘢有落差，咁有落差，咁咪變咗爛尾咯。依家啲爛尾根本係好少，已經係話佢走佬啊，或者係呢樣嗰樣，就係佢出嚟嗰件嘢，你唔係你想象中嗰樣嘢咯。又或者係依家一啲 AI 好厲害啦，咁或者係依家有啲公司咧，即係做咗個 model，即係一個版出嚟做廣告，嗰個版係 OK 好靚嘅，但係佢話俾你聽嗰個價錢可以做到嗰個版咧，其實出嚟就唔係嗰樣嘢嚟嘅。呢個係我自己見到喺25年下半年開始最多嗰啲嘢，我覺得26年都係會一樣有呢個情況出現咯。所以嗰啲想喺26年自己裝修嘅朋友咁可以留意下咯。好咁睇完段片啦，咁有啲嘢想都同大家即係分享翻嘅，咁就係、其實咧，我覺得喺個市場上邊咧，就真係冇呢個就統一價格嘅。市場上一定有啲人咧係比我哋會貴啦，亦都會有啲人會比我哋去平嘅。咁當然啦，貴唔一定係即係最好啊、啱啊，但係起碼個風險少啲平唔一定係唔啱唔好嘅。咁但係起碼相對應個風險就會大啲。我覺得唯一影響到嗰個價錢嘅地方咧，其實就係呢個認同則不同。即係因為設計嚟講咧，你成日都會望到好似一個櫃咁樣，遠睇就係一個櫃。咁究竟個櫃入邊成個過程裏邊，個設計師同個客溝通咗幾多，個心血有幾多嘢喺入邊咧？因為我成日有時收到啲留言咧，就係我哋上咗間屋上去之後咧，有啲人喺入邊我間屋都冇乜特別啫，有乜所謂？有乜咁好啊？有乜值得啲乜嘢啊？我通常我都會回覆一句就係因為10月懷胎生 BB 嗰個就唔係你，因為嗰間屋嗰成個流程裏邊係我哋同業主一點一點嘅溝通去做出嚟。究竟嗰個櫃日後嘅業主點樣用法？佢擺啲乜嘢？點樣能夠令佢更加好用咧？咁呢個係真正要使用者先去知道嘅。其實等同就係我最近拍嗰啲回訪啦，就幾年後我哋嗰啲設計嗰啲業主都覺得係真係好用啲嘢嘅質量係點樣幾年後啲嘢有冇問題咁呢啲都係老實嘅，我都係做生意嘅，真係要價格去支撐。如果一個平啲嘅價格係能夠做到嘅，我都想做多啲生意，我都係會想去做嘅。咁但係有時候我哋見到出邊嗰啲價格嚟講基本上係成本嗰個價嚟嘅，佢後邊唔加你嘅，梗係有問題啦。同埋就係、如果我以我呢個質量去做到呢個係成本價嚟嘅，而佢做呢個嘢係有賺錢嘅，只有幾樣嘢嘅。第一就係佢俾嘅嗰樣嘢嘅質量唔得所以你見到最近啲南美，你見到有個人就攞個平水尺去平嗰個牆身。老實講我自己即係喺心裏邊講，你喺樓下嗰啲即係街市度去揾嘅嗰個價錢嘅。你就諗住係做咗裝修就算啦，你仲要諗住做好佢喎，嗰個價錢你要佢做好佢，我覺得真係有啲我唔知點講，即係如果你俾得錢多，你佢做得唔好，我覺得呢個反而都仲係有啲乜嘢咯，因為你全爆嘅單位嗰個尺價好老實講我聽嗰阿昌佢之前都有報過阿昌哥都40幾萬啦，即係正常咁樣去做，佢報過35萬嘅，你選擇個35萬嘅。咁當然啦，好似話有個20幾萬，佢冇揀，佢揀咗個30幾萬啫。咁都係嗰句啦，你冇價格嘅支撐咧，你嗰個即係成本或者係你嗰個質量係一定係冇咁大機率嗰個保證啦。就舉例一樣嘢咧，就係平嘅車你都知，可能個性能唔好啦，即係你平嘅樓個地段都有啲問題嘅。咁你平嘅產品可能係個質量會唔好嘅。咁你平嘅嗰啲即係服務，咁肯定係態度差。你平嘅餐飲好似嗰個衞生條件咪差啲咯，即係好似權乜乜嗰個三餸飯嗰單嘢係嘛？不過香港人即係金魚記憶係咪好快又唔記得咗，又繼續咁但係你點解會覺得一個平嘅裝修會質量好
之後佢對你要求嘅理解嗰樣嘢又 OK 咧，因為佢中間有個 point 好得意嘅係咩咧？就係話我雖然話咁樣做嗰個位，咁佢揸唔到嘢，佢係設計師嚟㗎，咁佢要講㗎嘛。大佬啊，一個有 sense 嘅設計師，你知唔知培養佢嘅過程係要幾耐？即係佢懂得即係所有生活細節嘅人去話翻俾你聽，佢有咩問題，嗰個人佢人工係要幾多錢？大家可能真係冇諗過呢樣嘢。咁當佢做得喺嗰個街市嗰度，好老實講就係你話俾佢聽，你要做啲咩，我咪跟住你做啲咩咯。喂，你大佬你唔好要我諗，如果我諗到我做設計師，我使乜喺嗰度開檔啊？老老實實啊，係咪先？即係呢個都係講翻呢個即係公肯啲嘅説話咯。因為好多人都唔肯講，又唔敢講，講出嚟好似得罪人咁樣。唔係，我真係老實講翻俾大家聽嚇。我一個有 sense 做得好裝修嘅，我點會開嗰個價錢？點會仲喺嗰個位置踎緊啊？冇㗎，個市場一定係吹起咗佢㗎啦，即係好似隻豬喺個風口度都會飛㗎啦。咁揀裝修其實佢係揀啲乜嘢咧？即係我自己咁多年，我自己老實我睇到就係咩咧？就係有啲客會嚟到問我：喂，你啲灰係咪批3浸啊？油漆係咪係油3浸啊？咁跟住你用啲喉啊，嗰啲水喉係咪用6分喉啊？係咪用英國喉啊？係咪用澳洲喉啊？跟住你用咩英泥沙都有啲用啲咩英泥沙你啲沙係咩河沙定係海沙啊？嗰啲哇問到我，咁跟住就係、你嗌我哋去揀嗰啲磚係高溫磚有幾多度，燒到幾多度啊？咁樣，我覺得而家做設計嘅做裝修啲真係好難啊！啲知識量太多，我唔知點答你係啊。仲有咩櫃嘅背板啊？嗰啲五金用咩材料啊？首先第一樣嘢，你睇下你自己裝修預算去到邊度先。如果你個裝修預算真係去到嗰度，你再去問呢啲嘢都未遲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唔到嘅，咁你問呢啲嘢都係冇用啊。第二樣嘢就係嗰個裝修究竟係睇咩？其實係睇你自己個人個眼光，你同嗰個人嘅接觸，你同嗰間公司嘅接觸。我成日都強調呢樣嘢嘅，你個人嘅眼光。你夾眼光好，你揀嗰個人係信得過嘅，你自然你一般你都唔使擔心其他嘢。你嗰個人個眼光唔得，你信錯咗人嘅，咁你就係其實就係信錯咗人啦。老老實實就即係唔好咁多藉口去講。即係你好似你同一個人拍拖咁樣，係嘛？佢開始俾你感覺佢又專一又靚仔又有錢嘅，係嘛？咁你同佢一齊之後，你話我信咗佢啊，佢呃咗我啊，最尾佢真係渣男嚟嘅。咁我老實講一樣嘢，一早就有人同你講啊，喂，又靚仔又專一又有錢嘅人冇可能存在嘅喎，係你自己唔信，係嘛？係你自己喺度賭緊，呢個根本係一個賭緊，你係賭緊嗰個錢可以做到你要嗰樣嘢。我覺得有時候你出嗰個錢，你真係正常翻少少就係你會降低你嘅交貨標準咧？你會降低你要交嗰啲樣嘢咧？你冇，你乜都要嘅時候，咁咪出現一樣嘢就係你俾咗個錢，你對標嗰個人後邊佢交嗰樣嘢唔係俾你嗰樣嘢，你又話佢唔好啦，唔好之後大家拗完之後爛尾，其實大家係雙輸嘅。你自己諗下一樣嘢，佢嗰個搞幾個月入唔到去，你都要供樓㗎。我當你萬零蚊一個月定係2萬蚊一個月供樓啊，嗰度都係錢嚟嘅喎。你裝翻去嗰個裝修嘅時候，係嘛？你幾個月搞好，你俾多少少錢，又唔使俾人搞個心態。你估佢好受嗰個業主，即係嗰個最近通張丁蟹嗰個，唔好受㗎。揾咗咁多個台，係嘛？即係有邊個能夠揾到餐食，中意拋頭露面？有邊個件事係可以處理嘅？中意周圍同人講啊？唔會㗎嘛。又搞到個老婆嗰個單位，又去到即係嗰啲情況，又上埋嗰個東張西望，係嘛？冇人想去咁樣，人哋個個就係想安安定定去過日子，就係想揾一間好嘅公司，跟住裝好佢，跟住繼續佢嘅生活。裝修只不過係人生其中一個過程啫嘛，唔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因為你裝唔修，你仲要生活，你仲要後面好多嘢，你唔代表你唔使翻工，你仲要翻工，你仲要湊細路，你細路仔仲有升學。大把呢啲咁嘅問題嘅。咁揀公司，如果你揀得好嗰人係信譽好嘅，咁嗰個價錢其實係包咗啲咩？除咗嗰個公司嘅質量，設計師嗰個對你個生活嘅了解點樣去設計你間屋，仲有一樣嘢就係嗰間公司負唔負責任，有事會唔會兜底？
碰到問題係點樣處理，交咗樓之後佢個售後服務係點樣，呢個都係喺個價錢裏邊反映咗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件少少嘅事啊，就係早幾日啦，我有個單位地盤真係拆嘢，咁啊第一日咁因為佢個水喉咧就喺天花度嘅，佢個水喉喺天花度嘅，咁可能閂咗總掣啦，咁但係佢有啲水味嘅，咁正常咁啊啲師傅可能就攞出嚟，咁啊啲水味就倒咗佢啦咁樣，咁但係突然間樓下有投訴就話有水喺個天花滲咗落去喎，咦？哇！我收到個電話嗰陣時係4點幾，我即刻就去到個現場度去了解狀況，因為去到個現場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啲石屎啊嗰啲嘢嚟嘅，咁可能我閂咗個水掣之後，個天花嗰條好厚嗰條喉咧好遠啦，去到個水錶房嗰度啦，咁佢仲有啲水味嘅，咁我就諗冇可能啦，嗰啲水仔點會落到去咧？但係冇嚟第一樣嘢，我同我個客講咗一句就係、所有問題、所有責任都係我哋嘅責任。嗰個信息有嘅直接俾佢嘅第二樣，我同佢講嘅就係唔緊要，你係可以繼續即係做嘢，呢啲問題等我處理咁我去到現場睇到個狀況咁因為冇辦法都未知咩情況，我就以為可能佢樓板薄或者係啲乜嘢啦。咁但係第二樣就係要咩咧？安撫下邊樓下嗰個客，咁我即刻去樓下遞咗我張卡片，同佢講我就我哋係樓上裝修嘅嗰個公司。有咩問題咧？你都可以再揾翻我。當然啦，我哋都派咗師傅咧去樓下幫佢抹咗佢哋嗰個廁所上面個天花surface 好佢哋嘅。咁跟住咧就遞咗少少心意，俾咗個紅包佢，因為我哋始終係即係打攪到人哋啊嘛。咁嗰個業主都話OK 冇問題，你哋後邊做翻防水做翻好就得㗎啦。我係多謝，唔好意思，真係麻煩到大家。咁去到第二日啦，咁我哋終於揾到係咩事啦？原來就係佢下邊嗰條電線喉。起樓嗰陣時藏咗條電線喺我哋嗰個樓層嗰個石屎樓板嗰度，只要我哋撇咗啲磚、撇咗啲泥沙咧，就見到嗰條電線喉啦。咁嗰條電線喉咧，好彩就啱啱咧就係穿咗個窿啫，因為嗰陣時有啲沙石冚住咗，我哋唔知道啦。咁可能就嗰啲水味入咗去嗰個窿度咧，就直落嗰條電線喉落咗喺下邊。咁你一見到之後即刻揾管理處即刻揾樓下嘅業主拍好晒相，同佢講就嗱，依家我哋上邊咧揾到漏水個原因啦，就喺呢個位置嗰度。我哋暫時冇處理嘅，你哋 OK 冇問題，同意啦，我哋先至處理。咁樓下管理處即刻揾樓下嘅業主啦。咁跟住佢就你哋處理得啦。咁我哋處理完之後就影翻段片嗰個樓板嗰張相可以俾你睇下喺嗰個位置。咁處理完嗰張相嗰樣嘢。咁完啦，咁過2日我再揾翻我業主見到佢喺度夾水電嘅時候，我問喂，我話咩生咁樣，我話你哋有冇驚到啊？有冇好驚啫？佢話你都第一時間去咗現場，你都已經處理好咯。我哋即係佢就照樣翻工咯。呢個就係嗰間公司處理能力同埋責任誰屬嗰個即刻反應嗰個問題。咁如果一間譬如30零萬或者係少啲嘅嗰啲公司見到呢啲問題，一定扯尾，喂，唔關我事喎。佢下邊樓下嗰啲起樓已經係咁樣嘅喎，邊個拆都係咁樣嘅喎。咁開始呢樣扯嗰樣扯，我哋冇我就講一句就係所有責任都係我哋公司嘅責任，你繼續去翻工，我繼續幫你處理事情。呢個就係唔同啦個情況。我諗好多有裝過修嘅人都知道，我依家係講緊乜嘢，只係有啲第一次裝修嘅人完全唔知道呢樣嘢嘅價值喺邊度嘅啫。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喜歡嘅俾我點個讚啦，分享下啦，多謝各位好，拜拜。